好，咁嚟到我哋經濟科直到最後啊第二日嘅時間，咁我哋呢一集呢，主要呢係講一講一個概念啦，係啦，咁呢就叫做呢盈餘嘅，係啦，盈餘嘅概念係啦，咁裏邊呢，亦都喺當中呢，你會發現呢係一個呢幾唔容易嘅課題，因為呢，佢教咗供應需求之後呢，亦都係呢有一啲嘅叫做一個新嘅概念啦，盈餘啦，但係呢，佢同時會配合咗價格嘅改變啊。跟住有啲市場嘅干預啊，咁最後咧嚟到問你嗰個嘅盈餘嚇，消費者盈餘 CS 係咪啊？咁啊生產者盈餘嚇 PS 嚇嗰個嘅面積咧嘅改變嘅，咁所以咧其實裏邊咧係涉及嘅咧其實都係幾跨課題嘅。好啦，咁我哋咧先係重溫少少，咁同時咧亦都喺當中拎幾題嚟做，咁但係記得啦，就係咧先如果喺呢一課嘅裏邊覺得困難咧，係溫咗啲基礎先嚇，簡單嚟講即係睇咗咧另外兩段嘅基礎影片先，係啦，咁你就會容易少少掌握嘅。好啦，咁我哋咧首先要知道嘅第一啦，就係我哋知道咧，我哋嘅供應線其實咧喺我哋嘅課程嚟講咧，主要都係咧等同我哋嘅邊際成本即係 MC 線嘅嚇，咁而 MC 邊際成本呢，嚇講得出邊際成本啦，隨住個數量呢，佢去改變嘅時候呢，其實個成本有機會去改變嘅喎嚇。咁我哋一般右上斜嘅呢嘅 MC 線呢，其實即係呢講緊呢個係一個可變嘅成本嚟嘅，係啦。咁如果我哋可變嘅成本喺呢一度隨住個產量越多嘅時候呢，咁我哋係會上升嘅嚇，咁啊有呢一個特點嘅。好啦，咁亦都可以理解成為乜嘢呢？就係當我哋產量係由1去到2嘅時候，其實你會發現啊，個 point 呢係由 A 點去到 B 點喎。咁呢，你見到啦，呢一個 B 點呢係高過 A 點噶嘛。咁我哋可以結論呢就係話當產量增加咗嘅時候呢，其實最後一單位嘅成本，即係你生產嘅成本啊，係由可能一個低水平呢係上升咗一個高水平。所以我哋話呢，產量越多呢，其實最後一單位嘅成本呢，你有一個概念係會上升嘅。OK，好啦，咁第二啦，我哋重溫翻啦，就係呢嗰個嘅需求線喺我哋嘅課程呢，其實就係從消費者嘅角度呢，就係邊際利益嚟嘅。咩叫邊際利益呢？咁我哋首先喺右手邊咧畫翻條需求線由下斜啦。咁基本上呢，我哋都會話呢，就係話，當你越消費更多嘅時候呢，其實你嗰個嘅即係個嘅焦點啦由消費1單位嘅時候去到消費2單位嘅時候呢，其實我哋嘅邊際利益咧係下降緊嘅。咁點解會下降啊？因為當我哋之前舉個例子就係第一串魚蛋好好食，但係當你食到第10串嘅時候，其實嗰第10串魚蛋帶俾你嘅額外嘅利益咧，或者個價值咧係下降嘅。咁所以咧，我哋會話咧就係佢係隨產即係個消費量增加呢係會下降嘅。咁當然啦，頭先講嘅內容呢，全部都係基於一個嘅假設，就係一個我哋叫做呢正常嘅情況之下啦，就唔係講緊啲極端情況，譬如咩垂直嘅供應線啊，或者係打橫嘅需求線啦。我哋講緊一般情況之下啦。OK，好啦，咁乜嘢係盈餘呢？係啦，我哋就會將頭先講過嗰個嘅邊際利益同埋邊際成本嘅概念咧帶落嚟嘅。咁我哋咧就首先講一講消費者盈餘咧，其實就係你嘅邊際利益減去你嘅實際支付嘅價格。舉個例子啦，喺一條需求線上面，我哋就睇到啦因為咧當個價格係5蚊嘅時候，你會發現其實喺頭嗰幾個數量，譬如你而家喺消費到 Q1啦，但係你未去到 Q1之前呢，其實你覺得係好值錢嘅喺你心目中嘅價值，你最大係願意付出多過5蚊嘅咁跟住呢，你減去5蚊。多過5蚊嘅喎，你願意付出譬如係10蚊，咁你減去5蚊，其實你係額外有賺嘅。咁所以呢一度呢，我哋用計算嘅方式呢，就會得到一個面積出嚟譬如你由10蚊減去5蚊，你係心裏邊呢，其實你係得到一個5蚊嘅盈餘。咁譬如呢一個係 Q0啦咁跟住呢，你發現呢譬如我叫 Q1啦。咁10蚊你依家心目嘅價值呢，可能你消費到下一個階段呢，就係8蚊，咁減5，咁你有3蚊嘅價值，直到呢最後譬如 Q2啦，呢一度當係 Q2啦，改翻係啦，咁你發現呢，
可能咧嗰個價值係值5蚊，跟住咧你付出咗係5蚊，咁樣零。咁我哋咧就話將呢對數咧加埋佢，其實咧嗰個嘅消費者盈餘 consumer surplus 總面積咧係8嘅。OK 咁所以咧呢一個咧消費者盈餘嘅計算係可以做到出嚟嘅。咁同樣啦，生產者盈餘咧其實都係攞翻個重點咧，就係要有個價格咁個價格假設啦係仍然都係維持5蚊嘅話，咁你發現咧其實佢嘅邊際成本咧係幾多咧？係啦，咁我哋咧就當佢依家去到 Q2呢一個位置。咁當咧你去賣到 Q1嘅時候，跟住咧你實際收到5蚊，但係咧你自己個邊際成本其實唔使5蚊咁多噶嘛，咁所以可能講緊係只係需要2蚊嘅，咁其實你就有賺啦。將呢啲面積咧加晒佢，咁呢一個咧就係生產者盈餘啦。舉個例子啦，譬如我哋喺 Q0嘅時候，我哋咧係收到5蚊。但係咧，你只需要減去你嘅邊際成本2蚊，咁你係賺咗3個盈餘。Q2啦，假設呢度有 Q0、Q2啦，咁雖然 Q1係啦，咁咧你會發現咧佢係收到5蚊，咁但係你邊際成本咧雖然係多咗，因為你生產多咗啦，咁但係咧可能仍然都係即係比低過5蚊嘅咁嘅情況之下咧，你會發現咧呢一個咧係2，咁 Q2嘅時候咧咁啱啱好成本係5蚊咧，咁係0啦，咁你發現咧生產者嘅盈餘咧就係5啦。咁呢一個咧做法計算方法咧就係生產者盈餘個概念啦。咁所以咧，我哋再睇一睇咧，就係社會盈餘啦。社會盈餘咧，我哋純粹睇個面積嘅話咧，其實就係 D 同 S 個交點定咗個 P 出嚟。咁結果咧，我哋就係話上面係消費者盈餘，下面係生產者盈餘，加埋咧呢一個面積咧就係總社會盈餘嘅意思啦。好啦，咁喺呢一度咧，我哋知道個基本概念之後咧，大家要記得咧，就係佢考問嘅重點咧，就唔會就係純粹係一幅圖叫你畫個面積出嚟嘅。佢通常咧都會喐咗個需求線同喐個供應線嘅。咁我哋先睇一睇啦。譬如我哋喺當中見到假設個需求線。畫咗出嚟。頭先話消費者盈餘係紅色嘅部分啦，藍色嘅部分呢就係一個嘅生產者嘅盈餘嘅部分啦。OK 如果呢我哋喺當中去喐咗嗰個嘅一啲嘅供應同需求咁最後會發生咩事呢？係啦，咁我哋呢先睇一睇呢而家呢個情況啦。譬如我哋呢嗰個嘅需求線係向右移啊，咁你會見到呢，其實嗰個嘅sorry 要畫好少少先得，係啦，因為要貼住條邊嚟畫呢，你先至睇得明顯嘅分別嘅。OK， 係啦。咁咧假設我哋咧喺當中去喐咗個需求線，係啦，咁咧就去到咧D2，咁你發現咧其實嗰個嘅價格係上升咗，咁同時咧其實個消費者嘅盈餘咧，其實咧係有機會係增加咗啦。亦都有機會咧喺下低咧係減少咗一部分咁所以咧你見到咧其實係會有個改變，你要話到個位置出嚟。同樣啦，如果係一個嘅供應線係改變嘅話，咁會發生咩事咧供應線如果改變嘅話咧，假設佢係向右移啦，其實咧都有機會咧係產生一啲嘅唔同嘅效果嘅喎。譬如嗰個嘅價格係下降咗啦，咁你見到咧即係個新嘅生產者盈餘咧，其實係多咗，但係同時以前又有一部分係少咗咁樣嘅。咁所以咧你要留意翻咧呢一個嘅部分啦咁喺呢一度咧，我哋再睇一睇有可能咧係個價格改變。咁如果價格改變咧，可能就係講緊個消費者盈餘純粹係價格上升。但係個數量你會見到咧，當貴咗嘅時候咧，個數量係下降喎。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哋就比較明顯咧會見到咧，其實減少咗嘅消費者盈餘咧係黑色嘅面積，咁即係咧係必然係令到消費者嘅盈餘下降。換言之，我哋可以咧諗到貴咗，消費又少咗，咁梗係消費者一定係唔開心嘅。如果我哋能夠賣貴啲，但係個數量又多咗，P 上升 Q 上升呢，嗱咁嘅情況呢，其實生產者呢就一定係開心咗嘅。咁所以呢，我哋可以用個簡單嘅方法，就係諗一諗當個 P 同個 Q 嘅關係係可以呢直接都係同嗰個嘅生產者消費者盈餘係有關嘅。好啦，跟住咧再落到去市場干預啦，咁就提一提咧，就係我哋個市場干預其實都係同一樣嘢嚟嘅啫。當佢問緊個限
價格上下限如果係有效嘅時候，其實你都要諗一諗新嘅情況之下個 P 同個 Q 點樣改變。如果又貴咗嚇，消費又少咗，消費者自然就唔開心啦嚇。如果個價格係貴咗，但係佢消費多咗喎，咁消費者呢其實係可能係盈餘呢係唔確定嘅嚇。咁啊，所以喺裏邊呢，我哋呢基本上個分析都係一樣嘅啫嚇。市場干預對個 P 同個 Q 有咩影響呢？咁你諗到就可以好大機會答到嗰個盈餘嘅題目啦。去到個稅收同埋個津貼啦，當面對稅收嘅時候呢，其實供應呢係會減少嘅。喺我哋微觀經濟嚇，咁啊應該係下降咗嘅。OK，咁而津貼呢就係令到供應係上升嘅。咁只要你諗到呢兩個分別，再諗翻 P 同 Q，其實呢基本上你個分析都係離唔開呢嚇，用呢一個方法去諗翻答翻人哋個題目嚇，個對個盈餘嘅影響。而配額呢就特別少少，因為呢佢嗰個配額呢一般係講緊一條嘅線呢係黑色呢一個部分向上斜嘅，咁所以咧你見到咧係 S1 咧去到 S2 咁嘅情況之下咧，其實個配額咧係會導致到個價格係有個改變啦，同埋個數量都有改變。咁我哋去作答嘅時候，同樣都係翻去嗰個問題，究竟點樣影響個 P 同個 Q 嘅啫。好啦，咁讀通呢一個概念之後咧，你會知道其實啲題目咧離唔開呢一個思考嘅方向嘅。咁以下嘅題目咧，我哋係有貼題嘅部分嘅。好啦，咁我哋貼一貼咧呢一個究竟嚟緊會出題嘅方向係點呢？嚇？咁記住，我哋只係一個參考啦，唔能夠話100%嘅。咁你睇一睇呢，其實關於呢一個第13課同盈餘有關嘅題目啦，呢一度全部都係講緊有盈餘嘅相關嘅題目可能要畫圖添啦嚇。咁佢會咧撈埋一齊考。咁集中呢，其實都係喺 MC 裏邊係比較過去3年係出得比較多，而黃色 highlight 嘅部分呢，就係過去3年裏邊23、24、25年咁特別呢係出過嘅比率。咁你發現呢23、24呢，特別係24年呢係出得即係比較多啦，係啦。咁呢我哋一間會睇下呢啲嘅題目。咁但係呢，你發覺25年呢其實呢就少咗，佢呢淨係出咗 MC。仲要咧係出咗重量稅，所以咧其實喺裏邊咧你會留意到就係我哋要預備嘅時候咧，可能我哋要留意下咧係市場干預或者 MC 當佢再出嘅時候咧，其實你要睇下咧其他嗰幾個市場干預嘅方法係啦，咁就係都係可以話咧係一個熱門嘅題目。而疏忽遇到嘅時候咧，咁嘅機會咧其實係相對咧你會見到咧係即係相對少啲嘅，係啦。咁喺裏邊咧我哋先睇一睇以下幾題。好啦，咁喺下低嘅係啦，咁我哋先睇一睇呢個配額。咁呢一度呢題目呢，佢講咗一個主題，就係呢佢嘅配額呢喺呢一個情況呢係降低咗個限制。OK， 如果降低捕撈嘅限制，好啦，咁結果呢，你會見到即係話呢個即係嗰個嘅配額呢，其實係。咁呢個問題呢，其實我哋就要睇到啦。供應需求線畫好咗之後呢，因為佢話係一個有效嘅配額嚟嘅。咁其實嗱，佢雖然呢話係即係其實佢用咗個括號啦，係啦。其實呢個限制就係個配額，佢依家係降低個限制，即係降低個配額嘅意思係啦。咁所以喺呢一度呢，我哋就要畫翻好一條有效嘅即係一個配額嘅供應線係啦。咁世界 Q 好啦，佢話降低個限制，限制就佢意思就係等同同義詞嚟嘅。咁即係話呢個配額係下降咗。咁既然個配額係下降咗呢，你見到呢有一個重點啦，就係喐咗條供應線之後，其實我哋頭先講過個邏輯就要揾 P 同 Q 嘛，所以呢個均衡點呢係由 A 點去到均衡點 B 點嘅。咁嘅情況之下呢，你會見到啦，我哋知道準確均衡點之後呢，就要睇一睇 MB， 因為題目依家問緊個邊際利益呢係個需求線上面揾到，咁呢個就係 MB 啦。咁你見到呢條線係啦。個均衡點係上升咗喎，咁即係喺條線都嗰個點呢係沿住 A 點上升到去 B 點，咁即係話呢個邊際利益呢係上升咗。咁其次啦，就係消費者對呢個總支出係啦，會有咩改變呢？咁你又睇翻個 P 啱啱講咗係上升，而個 Q 啱啱你睇翻呢一度呢係下降咗嘅。咁所以呢，我哋話 P 乘 Q。就係總支出一個升一個跌，所以我哋係唔確定嘅。咁所以呢，你會見到正確答案呢就係 C 啦。OK，
好啦，跟住咧我哋睇一睇24年第20題，咁你可以咧先自己去撳停個機做一做。好啦，咁我哋咧望一望咧呢一題咧，佢係講到咧一個嘅補貼嘅主題。好啦，咁考啲乜嘢呢？係啦，咁你見到咧呢一度講嘅包括淨損失啦、社會盈餘啦，咁我哋咧都係講緊一啲嘅同個市場嘅效率有啲關係喎。係啦，咁咧而且咧你見到咧呢三條線咧都幾嚇人嘅喎，係咪啊？咁啊，哇，都未試過3條供應線，最多2條嘅啫嘛。咁但係唔使驚嘅，因為我哋睇翻。呢個沒有補貼呢，其實某程度即係話俾我哋聽係冇任何干預。咁而家呢，原來佢嘅意思就係本身係有個干預。咁而家呢，就去到一個干預個情況係更嚴重嘅，因為佢係政府呢係繼續出手，而且係越嚟越大嘅力度。咁問題嚟啦，如果我哋睇效率嘅時候呢，我哋一定係要睇一樣嘢，就係叫做 MC 等於 MB。咁而個 MC 呢，有一個重點啦，究竟 MC 係 S0、S1 定係睇 S2 呢？咁請你記得啦，MC 呢，我哋係講緊冇任何干預嘅情況之下嗰一條線，咁所以呢，其實 MC 呢係要睇 S0嘅。就算佢原先係有5蚊呢個補貼，我哋都唔會話呢一條 S1 係 MC 嚟嘅，因為如果你咁睇呢，咁即係會暗示咗呢，其實佢嗰個嘅生產成本呢係我哋係睇唔到佢本身未受干預嗰個生產成本嘅，得唔得？我哋一定要睇翻呢，係冇干預嘅情況之下，其實佢嘅成本係幾多？嗰個干預只不過係稅收嚟嘅啫，唔係佢真實嘅成本嚟嘅。好啦，咁跟住呢，我哋睇一睇喺呢一個情況之下，邊一個答案呢係正確嘅？咁我哋先睇個總社會盈餘啦，係啦。咁總社會盈餘呢，其實你見到呢，原先呢，其實喺當中呢係有一個咁樣嘅情況嘅。但係喺有補貼之後呢，其實呢，你會發現呢，總社會盈餘呢，其實係唔容易去睇到嘅，因為呢，你見到我哋新嘅情況之下喺呢一度嗰個嘅社會盈餘呢，其實係唔止呢一個面積嘅，因為呢，佢有一嚿呢係津貼咗出嚟，係額外俾出嚟嘅，而個數量呢係去到 Q0。咁所以咧，你見到呢一個津貼咗之後呢，其實佢係喺當中呢，你要去見到呢，佢呢一個面積係一個淨損失嚟嘅。咁當你咁樣去睇嘅時候呢，你會發現呢，即係個產量應該係喺 QE 呢一個位嘅，因為原先嘅 MC 同埋 MB。係嘅焦點喺細階 C 呢個位，咁所以呢，佢個淨損失係越嚟越大，而喺當中呢，你會發現呢個淨損失係如果佢再增加個津貼呢，其實係會增加個面積呢，係去到 EHIJ 呢四點嘅EHIF，sorry 係啦，EHIF 呢四點嘅咁你發覺呢，其實呢一題呢仲直接啲嘅問得因為呢，你睇呢一啲題目嘅時候呢，一定係睇淨損失係易過睇呢一個嘅社會盈餘嘅因為呢，佢個津貼呢，其實你要去睇嘅時候呢，係會難少少，你要再多一個步驟。咁但係呢一題呢，其實佢係好直接，已經係睇到個淨損失呢係增加嘅面積。嗱，淨損失嘅面積呢，其實係 CH 同埋 I 呢個係淨損失喎。咁但係呢，當你話增加咗嘅部分呢，就只需要睇後面嗰橛就可以啦。OK。好，咁跟住呢，我哋睇一睇呢以下嘅情況咯，就係第25年第22題呢一題呢，其實呢可以話係幾年當中呢係一個比較難少少嘅題目嚟嘅。25年第22題呢一度呢，你見到呢個主題呢係考緊從量稅嘅。從量稅呢，其實對我哋嚟講，我哋知道呢係喐個 S 啦，即係供應線啦。咁但係呢一題呢，其實難就難在呢，佢係用緊一個極端情況。我哋能唔能夠一係分辨到呢個需求線嘅極端情況，當然係同彈性有關啦。我哋第一步呢，應該要理解到，其實佢係一個完全無彈性啊，定係完全彈性嘅？咁正確地理解呢，一定係完全彈性嘅，即係話呢，佢係唔單止
即係個需求彈性啦。如果數學上咧，佢唔單止係大過一，而且咧佢係好大好大，係等於一個無限大嘅意思嚇。呢個咧就係數學上俾我哋嘅理解啦。好啦，咁我哋睇一睇啦。而家咧佢個稅收咧係稅前喺呢一度，稅後咧佢喐咗個供應線。第一個步驟咧就係你理解到供應線而家係向左邊移動咗，或者叫做供應係減少咗。能夠令供應減少嘅，一定係從量稅咧喺當中咧係增加咗嘅。呢個係一個正確嘅要理解到嘅。咁當稅增加而結合埋呢個係一個完全彈性嘅情況之下，究竟我哋嗰個嘅稅務嘅負擔係點樣理解呢？係啦，咁我哋咧就要温一温書，就係呢一個概念啦，就係話彈性高，我哋就會話咧負擔係少嘅，係講緊呢個彈性供應同需求嘅比較嘅。OK 嚇，供應同需求彈性嘅比較。OK 嚇，咁喺呢一度咧，你會留意到咧，就係話，喂，如果我哋去做嘅時候咧，你留意嚇，如果彈性高嗰一方嚇，咁其實咧就係個負擔係少啲嘅喎。咁而家條題目咧就俾我哋喺一個咁嘅情況咯嚇，就係咧彈性係完全彈性喎。OK，咁我哋即係話好高啦。咁所以咧，我哋話完全彈性嘅一方負擔咧係少到變成零嘅，即係冇任何嘅負擔。咁所以咧喺呢一度咧，我哋會判斷到第一個選項消費者沒有任何稅務負擔係正確嘅。而同樣你睇幅圖亦都可以再肯定，就因為個價格係冇改變到，而嗰個嘅即係喺當中咧，你會見到咧佢係即係冇去分擔咗個稅嘅即係嗰個嘅導致到個價格上升個部分嘅。OK，好啦，跟住咧我哋再睇一睇啦，就係第二個選項。第二個選項咧就係話總社會盈餘下降面積。嗱，咁如果我哋咧一般嚟講咧，就咁會睇咧，就係總社會盈餘喎。咁我哋咧就會睇啦。喂，係啦，咁阿 Sir 你話㗎嘛？呢個盈餘咧一半上面咧就係紅色，就係咧嚇消費者盈餘；藍色咧就係生產者盈餘喎。係啦，咁既然係咁嘅時候，如果而家呢個題目，咁我以前係咁多嘅。紅色嘅部分，雖然呢個係藍色嘅部分咁我哋睇冇消費者冇盈餘㗎啦，咁你咪係咁樣咯，咁呢一個面積咪減少咗咯如果咁樣睇呢，其實我咪話答案二咪啱咯，係啦。咁其實呢一個諗法呢係諗漏咗少少嘢嘅。點解咁講呢？因為稅係一種收入嚟嘅，咁呢種嘅收入呢，其實政府係有得益嘅咁換言之咧，如果你一概而論咧，就係話嗰個嘅即係個減少咗喎即係咁樣啦供應下降就等同即係嗰個嘅即係個面積咁咪即係呢度咪即係少咗咯，係啦。咁其實咧係唔正確嘅，因為咧其實社會係包含咗政府嘅。咁所以咧，我哋諗少咗。雖然呢個嘅收益咧，其實係歸咗政府度，但係其實佢都係社會一部分，其實佢係有得益嘅。咁所以咧，有一個快少少嘅方法或者一個嘅秘訣啦，其實咧就係總社會盈餘。其實你要記住，所謂嘅總社會盈餘下降咧，即係淨損失。如果你咁樣去理解咧，其實係會容易啲係揾到個答案嘅轉換下一個字眼，總社會盈餘下降其實即係淨損失。咁要點樣去睇呢？淨損失呢，我哋就容易啲睇啦。點解？因為呢個呢係 MB， 呢度呢係 MC 嚟嘅。咁所以呢個效率呢，其實應該係畫喺下低呢一度。效率嘅產量或者消費量呢，其實應該係下低呢個 Q。E 呢個位置，咁而家咧去咗一個新嘅 Q 嘅位置 Q1，咁你會發現咧，其實佢係偏離咗嗰個效率嘅水平，即係消費不足啦或者生產不足啦。咁所以咧，你會見到其實呢個面積就係需求，即係 MB 同埋供應 MC 夾埋嗰個面積咧，其實就係一個淨損失嘅部分。所以咧，我哋應該咧係
如果真係要準確去講嘅時候呢，其實淨損即係社會盈餘下降嘅部分呢，應該係 B、C、D 呢一個面積先啱，係啦，就唔係零 A、B、C。咁跟住呢，我哋再落去呢第三題啦。第三個選項，徵收該稅後出現效率損失，係啦。咁喺呢一度呢，好明顯呢，就係原先係冇嘅喺 QE，咁而家因為政府干預，基本上呢，係只要喐到個數量呢，其實個效率損失一定會有改變嘅嚇。咁甚至乎我哋好明顯喺呢一題係增加咗嘅部分啦。咁所以第三個選項呢係啱嘅。咁所以呢，呢一題呢，就你會見到呢，就係1、3先係個正確答案嘅。咁喺呢度咧補充少少，就係25年第22題呢一度咧，其實你仲可以咧學多一樣嘢，就係叫做極端嘅情況。咁咩意思咧？係啦，就係話如果我哋咧見到係啦，關於個效率嗰樣嘢嘅係啦，如果咧佢嗰個嘅情況係一個垂直嘅需求線，或者一個垂直嘅供應線，根本上咧其實我哋係冇辦法去喐到佢嗰個嘅數量嘅喎嚇。舉個例子，譬如喺當中嚇，就算你點樣改變佢個供應線都好啦，其實個數量都係維持喺同一點嘅話咧，其實我哋記住呢一啲情況咧係唔會對效率造成任何改變，即係沒有效率損失嘅。係啦，咁同樣啦，如果個需求線喺度，咁縱然你係要收稅或者係即係或者係津貼，其實對個效率嗰個嘅水平、生產水平呢，或者個消費水平都係冇改變到嘅。咁呢啲嘅情況呢，我哋呢都叫做呢係即係冇任何嘅效率損失嘅。咁呢一個我哋垂直嘅 D 呢，我哋叫做呢係完全無彈性，係啦，ED 等於0。或者我哋叫做咧 ES 係等於0，係啦。咁呢一啲嘅呢兩個情況咧，大家咧都可以去留意翻，係啦。好啦，去到最後一題啦，就係24年第21題啦。呢一題咧，你會見到咧，就係我哋要理解到咧，就係佢一個嘅價格有一個嘅上下限啦，下低有，咁亦都咧有一個嘅需求嘅改變，所以佢個主題咧其實係有兩個主題去考我哋，而我哋咧係希望咧係仲要咧達到兩個嘅概念喎，一個就係要睇咗消費者盈餘有冇下降先，第二咧就係有冇淨損失造成。咁其實咧呢一題咧睇落好似好複雜。但係如果你知道心水清呢，淨損失嘅出現呢，其實往往係唔關需求改變，或者淨係個生產成本改變去導致嘅嚇。呢一度呢，其實係講緊呢，嚇，如果個需求係因為啲人嘅收入啊，或者係嗰個嘅喜好係改變咗嘅嚇，同個政府嘅干預冇關嘅喎，咁其實係唔會導致淨損失嘅。同樣啦，如果純粹係個成本改變，譬如個科技進步嚇，成本下降嚇，或者係因為天災人禍導致到成本上升咗，其實呢啲呢都唔係政府嘅干預，係唔會造成任何嘅淨損失嘅。咁所以呢，你會見到要造成淨損失呢，一定係政府嘅干預，即係2、3先係有機會嘅。咁1呢，其實你係排除咗嘅。咁所以呢，如果齋睇第二個條件呢，其實你係唔會揀1嘅嚇。咁但係呢，你會見到嚇，當我哋去睇其實消費者盈餘係可能會下降嘅話呢，其實需求下降呢係好大機會係有機會。因為價格下降啦，而個數量係下降咗嚇。雖然平咗，但係你消費少咗，其實佢係有機會有可能咧係嗰個面積咧係少咗嘅嚇。但係我哋係唔確定嘅。同樣啦，價格上下限啦，咁我哋咧就係話原先冇嘅，而家實踐咗，無論係上限定係一個下限都好啦，其實都會令到咧消費嘅數量係下降咗。咁如果一個有效嘅，無論個價格上升貴咗，但係你消費少咗喎嚇，咁所以咧你喺當中咧其實係一定係嗰個嘅盈餘咧係會下降嘅。咁如果平咗，但係你又消費少咗咧，咁我哋個盈餘咧係唔知，所以咧你見到啦，呢條題目佢講緊嘅消費者盈餘下降係一定會發生嘅。其中我哋如果做一個下限嘅話，如果做一個上限嘅話咧就係唔確定嘅嚇，但係有可能咁，所以咧其實都會比2、3係一個 tick 嘅。OK， 好啦，咁咧今日咧就嚟到呢度，咁最後咧就要埋尾啦，就係一個非預期通脹。
咁喺呢一類型嘅題目呢，我哋一定呢，非預期通脹呢，一定呢係要識得一個有幾個秘訣要同大家去講埋嘅，係啦。非預期通脹呢，即係話我哋預期佢譬如係3% 嘅通脹，OK？呢個呢係1月1號，咁但係結果呢12月31號再睇翻呢，原來過去一年嘅裏邊呢，其實個通脹係去到5% 嘅，咁即係話乜嘢呢？喺題目去答嘅時候呢，第一你要作答到呢，就係嗰個嘅即係嗰個嘅貨幣嘅購買力係點樣？即係你一定要答到呢個答案嘅，得唔得？係啦，咁啊你自己問一問啦。哇！如果物價全部都上升咗，係仲要高過預期喎，咁我哋呢就會話其實個貨幣嘅購買力係下降，因為同樣嘅錢，其實你嘅買到嘅物品 goods and service 其實已經係少咗㗎啦。OK，咁所以呢一個我哋稱之為貨幣嘅購買力下降。咁所以呢，我哋話呢係支付固定金額嘅人，咁嗰啲係咩人呢？固定每個月都要交嘅，譬如係租客啦，即係要交租啦，或者呢係借咗錢出去要俾利息啲客嘅銀行啦，一方啦，或者係一個嘅僱主啦，係啦。其實呢啲人呢，其實都會呢係受益定受損，呢一個呢，你要諗清楚嘅嚇。你發現呢，喂，我依家固定要支付一啲錢出去喎，咁嗰個可能係租金啦，可能係利息啦，即係對銀行俾啲利息個客人，或者係個僱主要俾啲工資啦，咁呢啲要固定支付啲錢出去嘅喎，OK，咁其實呢，佢係受益嘅。咁咧，希望你哋留意翻另外一個角度去諗嘢啦，係啦，就係啦，我哋喺當中，如果我哋係收取固定嘅錢嘅人即係嗰啲錢即係貨幣啦，咁你要記住，佢係相反呢，係受損嘅，係啦，損失個損。咁喺呢一度呢，總括嚟講，我哋呢睇翻呢，就係話，如果有非預期通脹，因為貨幣購買力係下降，所以支付嘅人呢係受損嘅，係啦。sorry，係啦，呢度寫住受益嘅，係應該俾個開心嘅符號嚟嘅，係啦。咁但係呢，如果我哋話係收固定嘅錢，咁你可以再去拎去買嘢呢，買到嘅嘢就少咗啦，咁所以呢，喺呢一度呢，第一個邏輯係清晰嘅話呢，第二樣要睇呢，就要睇清楚佢依家係非預期通脹定係通縮。得唔得？如果縮就係相反嘅，OK， 下低嘅結論係相反，呢個就一定要睇清楚。第三啦，就係而家呢，我哋好多時候都會睇一個圖表嘅，咁即係呢，可能要你去計算出嚟。咁呢，譬如你要計到佢係一個即係非預期嘅情況咁嗰個嘅答案係乜嘢譬如呢一度呢係一個即係多咗2% 喎個通脹咁你要計到出嚟，甚至乎佢用一個表去折線圖去話你知個物價預期係點樣同呢個可能係實際情況，但係你預期係點樣咁譬如預期係點高跌落去嘅。呢個係一個實際情況，咁我哋拎其中一年嚟去參考，咁你發現啦，你預期係咁高，但係實際係咁低咁所以呢，我哋就呢個呢係一個縮嘅情況啦，就唔係漲嘅情況啦。咁你就要能夠判斷到係啦，就唔會直接講你知非預期通脹出現啦，佢會用幅圖嚟暗示同表達嘅。咁希望呢，大家能夠盡量去掌握到。咁當然啦，如果你文字題做得好啲嘅，就唔會直接寫貨幣嘅購買力嘅，你去因應翻條題目，佢譬如話租金啦，或者佢當時係講緊利息嘅，咁你固定利息嘅購買力咁樣呢，就或者工資嘅，咁呢就係一個好嘅答題嘅技巧啦。好，咁我哋今日呢就嚟到呢度啦，繼續加油，盡快做下啲摸卷啦。